失去笑容的 Melody。快啲行啦，要等啦。點解㗎？都夠鐘上堂啦，點解我唔想返去？真係希望我舒服返啲。Kitty 啊，Melody 係咪有事啊？佢好似擔心緊啲嘢咁樣嘅。我都發覺佢好似好擔心啊，我都唔知咩事。Kitty 啊，可唔可以講下斑馬食乜嘢㗎？我諗啲斑馬食嘅嘢同 XO 一樣㗎。食嘅嘢同我一樣又點喎？斑馬幾似我啊，淨係得黑色同白色，我全身又係得呢兩個色。佢哋就係草原上面4隻腳嘅企鵝。其實就係啊。唔該晒你推我哋啊！你真係好大力啊！點解 Melody 自己一個企喺樹下面嘅？而家又唔係好曬啊！行啦！有冇人知道點解 Melody 咁唔開心啊？佢今日全日都冇出過聲啊！等我諗下先。我知啦。佢疏遠緊我哋，因為佢成日都同我哋保持一段距離。你呢一個完全都唔係答案嚟噶。雖然你講得冇錯，但係就始終都講唔出點解。Kitty 啊，佢係咪喺讀書方面有咩問題啊？應該就唔係啦，我都唔知咩事，有冇人知啊？可能我哋做錯咗啲嘢，激嬲咗佢，但係我哋又唔知做錯咗咩事。我諗佢可能嬲緊我啊！佢今朝同我講早晨嗰陣，我冇應佢，因為我應該瞓着咗。我諗呢樣都有可能嘅，或者佢嬲緊我啊！因為尋日我收埋咗佢嘅飯盒，諗住同佢玩，我以為唔會傷害到佢。你咁樣係唔啱噶。係啦 ，XO， 你又點啊？喂，點解個個都以為我一定會有份喎？唔公平啊！喂，我咩都冇做過。淨係 Kiro 皮收埋佢個飯盒喺我嗰張台嗰陣，我就將佢食晒，係咁啫嘛。係咯。好啦，知道咩事啦？你哋都要去同 Melody 道歉啊！係啊，你哋都要同佢講對唔住啊！去咗邊度啊？咗嘅。可能 Melody 會中意魚頭噶喎，諗下啦，諗下啦。好啦 ，Melody 你知噶啦，我好少道歉，因為我好少做錯嘢。你應該覺得光榮，事實上你要多謝我先至啱。哎呀，唔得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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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係唔得噶。哎呀 ，Melody 呢度有啲花，你講得好啱，我係最好嘅。唔係啊。好啦，對唔住啊 Melody， 我唔應該食咗你個飯盒噶。不過我忍唔住啊，睇見流晒口水。你嗰個飯盒裏面有好多款餸菜，有豬扒，有雞，有薯仔，有啫喱。講真啦，你嗰個飯盒日日都有唔同嘅餸，我通常有魚，有嘢，仲有魚同魚，另外又係魚，總之都係魚。係啦係啦，咁樣講就啱噶啦。
Melody，好對唔住嗰日你同我打招呼，我瞓着咗，唔得。呢度有啲花送俾你噶，係咪好靚呢？唔得。我係 Potato， 道歉唔可以嘈。講對唔住咪得咯，就咁啦。哦，Melody，你今日好靚啊！多謝你啊 ，Kilopi。有啲嘢送俾你啊，希望你中意啊！哇，呢個盒好靚，仲有一張你嘅相喺上面添。你會唔會原諒我？當然啦，你係最好嘅。哦。點算啊？好啦，你一定得嘅，冇人需要驚嘅，就好似見老師咁啫嘛。係啦，好啦，小妹妹，你坐喺呢一度，好快脆就可以搞掂噶啦。好啦，得咗啦，你真係叻女啦！唔該晒醫生，拜拜。原來一啲都唔痛嘅，早知我之前就唔使因為睇牙醫而擔心成咁啦。如果知道 Melody 有咩事就好啦，佢成個人都變晒啊！係啦，啊，睇下佢喺嗰度啊！過去同佢傾下啦。Melody， 我哋周圍揾緊你啊！你係咪嬲我哋啊？係咪我哋做錯嘢啊 Melody， 我代表其他人為我哋每個人做錯嘅事向你道歉啊！點解我會嬲你哋啊？道歉？點解啊？我一啲都冇唔開心啊！吓？哦，原來你呢兩日咁唔開心同埋咁擔心，係因為你要睇牙醫啊！At first I was so worried that the dentist he would see I'd eat sweets and then what's worse forget to brush my teeth But then he sat me in a funny chair and said that I should not be scared Keep your eyes on the star on the wall and this won't hurt at all Very soon I was all done, the dentist said that's that And here is some advice for you the next time you come back He told me brushing makes your smile so bright Gives healthy gums and teeth so white Brush them out both morning and night In winter, spring, summer and fall And when you're back you'll say again That it didn't hurt at all 我因為牙痛所以唔想笑又唔想玩不過而家冇事啦佢呢度啊！希望揾到 Melody 同我道歉啦。嗨，你哋好，哇，啲花好靚啊，全部係俾我噶，從來都冇人送花俾我噶，好開心啊！你哋搞到我塊面紅晒啊！支花係我幫 XO 佢攞住㗎咋。我都係啊，俾翻你 XO。咪住啊，等陣啦，哎，咁樣嘅，唔使怕醜啊！係啊 ，XO， 我哋只會讚你好好嘅啫嘛。吓，唔係咁噶，啲花係啊，我執噶。
真係好多謝你啊！各位小朋友，最近呢幾日，我哋嘅朋友 Melody 唔開心啊！我哋以為我哋激嬲咗佢喎，原來佢只係因為牙痛，擔心要去睇牙醫先至唔開心。最後佢終於知道，其實睇牙醫係唔使驚噶。寫住咁多先啦，拜拜。